Yo, what up? Want to play some 3-on-3? Come on, man. Alley-oop Talk。哇！風和日麗嘅星期天啊，我相信咧大家都有爭取呢個機會去下海灘行下山噶啦。喂，提一提大家喎，聽日咧就係我哋要慶祝嘅日子。端午節啊！嗱，我哋有句説話咧，就係話未食五月粽，寒衣不敢送入籠啊嘛。不過我哋喺溫哥華嘅時候咧，永遠都係嘅。出街嘅時候咧，帶件外套咧，實冇走雞嘅。因為其實而家咧夜晚出街嘅時候咧，都涼涼地㗎。嗱，講開又講啦，夏天咧已經係嚟臨啦，而 NBA 方面咧亦都有兩隊嘅球隊咧，亦都係正式放暑假。Indiana Pacers 同埋 OKC Thunder 嘅，因為咧喺過去嘅星期裏面啊，佢哋雙咧都係被淘汰出局嘅。嗱，今個星期 Alley-oop Talk 嘅三甲位置咧，我就將會咧係同大家咧回顧一下東西岸決賽嘅一啲嘅賽後感啦，同埋咧今年啊 NBA Finals、NBA 總決賽嘅一啲嘅前瞻，同埋啊仲有一嚿雲啊，呢一嚿雲咧冇錯，就係呢一個陰魂不散嘅呢一嚿雲啊，唉。第三位，今個星期第三位咧，就要同大家講下 NBA 啱啱舉行過嘅東西岸決賽，阿 Ken 自己嘅看後感嘅。嗱，講緊東岸先啦嚇 ，Indiana Pacers 對住 Miami Heat，Indiana 咧真係要打出完美嘅水準，先至係有機會咧係可以有機會贏到 Miami Heat 呢一個嘅兩屆盟主㗎。嗱，好似 Game 1咁嘅樣啊，見到咧 Indiana 咧就真係贏得係威係勢嘅，原因係因為咧佢哋嘅三分能手 Lance Stephenson、George Hill 同埋呢個 Paul George都係有呢個三分嘅進帳嘅。嗱，喺呢個系列比賽裏面啊，餘下落嚟嘅賽事啊，佢哋都未能夠咧表現得到啊，佢哋入三分波嘅呢一個嘅穩定性啊。嗱，另外咧見到啊，佢哋喺呢個 Game 5嘅時候咧，亦都係贏到 Miami Heat 嘅，亦都係唯一嗰兩場可以贏到呢一隊兩屆盟主嘅。嗱，原因唔係因為咧 Indiana 打得好，只不過係啊 LeBron James 咧表現得唔好，所以 Indiana Pacers 先至係贏到呢一個嘅 Miami Heat 嘅啫。嗱。仲有啦，就係我有提過嘅呢一個 Indiana Pacers 嘅中鋒，亦都係呢一個系列比賽裏面嘅關鍵人物 Roy Hibbert。今次喺呢一個系列比賽裏面啊，再一次咧係有交白卷嘅情況出現啊！仲有一場嘅比賽咧，就係啊佢只係得呢一個嘅個位數字嘅得分嘅啫。嗱，或者咧可以喺 off season 嘅時候啊，真係要好好咁樣咧訓練一下 Roy Hibbert 嘅背籃攻啊，令到佢咧就真係有威脅，而從而令到咧 Miami Heat 即係每一次都要 double team 佢嘅。嗱，仲有咧，我好記得嘅就係Indiana Pacers 啊，佢呢一位嘅球員啊 Lance Stephenson 真係盡晒力㗎啦！嗱，講緊佢咧成個系列比賽裏面啊，佢嘅工作啊就係要防守大帝 LeBron James 嘅。嗱，佢其實咧用晒所有嘅方法啦，包括咧就係防守嘅時候咧吹風喺呢一個嘅呢一個 LeBron James 嘅耳仔嗰度啊，咁係到而家呢一刻咧，好多個球迷咧都依然係津津樂道嘅。嗱，佢真係盡晒力㗎啦！咁始終講緊嘅就係兩屆嘅盟主。嗱，不過啦，亦都有講到咧，Indiana Pacers 嘅教練啊 Frank Vogel 嘅去留啊，嗱，有呢個嘅小道消息咧，亦都係有指出咧，就係話 Frank Vogel 咧應該係會喺下一個球季裏面咧，就係繼續擔任呢個 Indiana Pacers嘅呢一個主教練嘅呢個職位嘅。嗱，講到尾 Indiana Pacers 咧，佢下一年咧就真係要好好咁樣努力咧，先至可以同呢一個 Miami Heat 再一次拼過啦。不過講到尾 Miami Heat 咧，佢哋真係咧實在球員方面啊，實在太有才華啦，咁就可以咧就係彌補得到啊佢哋內線球員嘅實力不足嘅呢一個問題。嗱，另外啦，見到咧西岸方面嘅呢一個 San Antonio Spurs 對住 OKC Thunder 嘅。嗱，頭嗰兩場咧，佢哋亦都係咧見到呢一個 San Antonio Spurs 咧係數呢一個嘅OKC Thunder 嘅。嗱，佢哋咧亦都有講到咧，就因為咧佢哋 Serge Ibaka 咧佢哋OKC 嘅呢一個嘅大前鋒啊，就係因傷嘅關係未能夠可以上陣 Game 1同埋 Game 2嘅。嗱，見到佢 Game 3同埋 Game 4出翻嚟嘅時候咧，就係咧令到呢一個系列比賽咧追翻平手㗎。咁不過去到 Game 5嘅時候啊，雖然有 Serge Ibaka 在陣啊，咁依然咧都係俾 San Antonio Spurs 咧係去數第三場嘅。咁所以其實啊喺呢一個呢個 Game 6嘅時候咧，San Antonio Spurs 喺加時嘅時候贏到 OKC Thunder 嘅時候，其實咧呢一個系列比賽咧，其實見到San Antonio Spurs 嘅實力真係咧高過呢一個 OKC Thunder 好多㗎。嗱，好多個球迷都講啦
嗱，Russell Westbrook 佢呢一種獨食嘅打法咧，需唔需要改變咧？嗱，其實咧佢哋球隊方面咧就嘗試咧就叫 Russell Westbrook 咧唔好改變佢嘅打法，而改變嘅咧就係佢身邊嘅球員啊，同埋佢嘅隊友啊。咁不過嗱，見到啦，同樣嘅情況出現，見到 Russell Westbrook 咧，佢雖然係有呢一個嘅好有天分嘅一個球員咧，亦都係好有才華嘅，佢亦都證明到自己係一個得分能手。咁不過作為呢一個要問鼎總冠軍嘅呢一隊嘅球隊嘅時候咧，或者 Russell Westbrook 咧應該要同下呢一個佢嘅隊友啊 KD Kevin Durant 傾下，究竟咧點樣咧先至可以令到球隊咧再下一城打入去呢一個 NBA 總決賽啦。嗱，雖然咧呢隊球隊依然都年輕啊嚇，咁但係咧我覺得意志方面咧就好容易咧係一年一年咁樣去磨滅㗎。第二位，今個星期第二位咧就要同大家分析下今年 NBA Finals 嘅戰情。冇錯，就係舊年嘅翻版 San Antonio Spurs 對住 Miami Heat 嘅。唯一唔同嘅地方就係今年 San Antonio Spurs 係有主場之利嘅。嗱，究竟啊 Tim Duncan 同埋 Tony Parker 仲有佢班朋友仔咧，可唔可以咧一雪舊年輸波嘅前恥啦嚇？而 LeBron James 啊一心咧就係要得到呢一個嘅3連霸，我相信咧要阻止到佢嘅話咧，相信都係非常非常之困難嘅。嗱，今年咧 San Antonio Spurs 有主場之利啦，所以我覺得咧佢哋一定要係贏到 Game 1係威係勢先。嗱，其實啊佢哋今年咧係絕對係有呢一個資格咧，再一次同 Miami Heat 咧係去問鼎呢個總冠軍嘅，因為咧見到啊球隊嘅穩定性啊係冇任何一隊球隊咧係比 San Antonio Spurs 咧表現得更加穩定嘅。嗱，另外啦，見到咧 LeBron James 啊，佢今年咧佢嘅表現咧，相對嚟講啦，比過去咧係極之低調嘅。原因係因為LeBron James 咧就唔希望咧節外生枝啊。佢因為佢知道佢係需要達到啲乜嘢，就係啊要同 Kobe Bryant 同埋 Michael Jordan 去睇齊，就係佢要成為呢個3連霸嘅得主啊！嗱，今年嘅 NBA 總決賽咧就喺星期4晚舉行嘅，大家咧就係記住留意啦噃。第一位，今個星期第一位，又見到佢啦。Donald Sterling 啊，嗱，我好希望咧今次係喺 Alley-Oop Talk 節目時段裏面最後一次提起佢呢個名字嘅。不過咧，見到佢咧有時靜英英嘅時候咧，突然間又見到佢見報㗎，總有話題咁，所以咧好難避免唔提起呢一個人物嘅。嗱，有消息就話咧 Donald Sterling 嘅太太 Shirley Sterling 咧已經就同 NBA 方面咧達成咗呢個協議，就以20億嘅價錢啊，就將 LA Clippers 咧就賣俾前微軟嘅主席 Steve Ballmer 嘅。嗱，咁但係咧喺另外一邊上咧就聽到咧 Donald Sterling 啊就調轉槍頭咧告翻 NBA， 要 NBA 方面啊索償翻10億嘅錢俾佢，原因係因為咧 NBA 係毀咗佢嘅聲譽咁話喎。嗱，如果呢一單嘅交易真係成功嘅話咧，就係佢其實咧已經係淨賺19億8800萬㗎啦。OK， 嗱，如果你調翻轉要係告翻 NBA 話你話 NBA 方面咧係將你嘅名譽咧係破壞嘅時候咧，咁樣睇下先呢一個咁就啱啱好咧就淨賺20億咯。我相信咧就呢一個唔係 Donald Sterling 咧所諗到嘅呢樣嘢嚟嘅。嗱，亦都有呢一啲係唔願意公開名字，但係咧亦都係咧喺呢一個 Donald Sterling 嘅營中咧係非常之了解呢件事嘅一個人物咧就爆料啊，就話其實啊 Donald Sterling 咧去到呢一個80歲高齡嘅時候啊，佢嘅智商咧已經唔能夠咧可以處理得到呢一個嘅訴訟噶啦。咁當然啦，即係問到 Donald Sterling 嘅呢一個律師嘅時候咧，佢亦都冇話係多提到 Donald Sterling 嘅健康情況嘅。嗱，講到尾，Donald Sterling 咧，其實佢咁樣係發表呢啲嘅種族歧視嘅言論嘅時候，係絕對係咧令人哋發指嘅。咁不過其實佢再慢慢睇清楚呢一位嘅老人家嘅時候，其實佢亦都係相當之可憐，亦都係相當之孤單㗎。嗱，雖然係咁啫，我雖然同情佢嘅時候咧，但係咧唔代表咧我認同，又或者咧係我喺呢一刻裏面咧就覺得佢講呢啲嘅説話嘅時候咧係值得同情嘅。嗱，點樣講都好咧，呢件事咧希望盡快係去解決，咁而唔好影響得到咧所有愛戴 NBA 嘅球迷睇波嘅心情啊嘛。嗱，NBA 總決賽提一提大家啦，就喺下個星期4咧就舉行噶啦。嗱，今個星期 Alley-Oop Talk 就講住到呢度啦，下個星期再交個 Alley-Oop 俾你，記住接穩。